澳門啲勁人佢哋都有付費思維。Hi guys, it's Sandra time. Welcome back to my channel. 我啲觀眾喺下面留言問我乜嘢係付費思維啊？我今日就用一個簡單粗暴嘅例子同大家講，付費思維就係話俾大家知，呢個世界係冇免費嘅午餐、晚餐同埋早餐嘅，冇人係喺你付出之前無啦啦對你好嘅，冇人會經過無啦啦俾錢你使，嗰一啲叫做詐騙，叫做呃你。而呢一樣嘢又喺澳門嗰啲大老細身上係點樣體現到呢？我今日絕對唔係喺度 hard sell 我，只不過係講緊付費思維係乜嘢。呢一個亦都可以應用喺你人生，就算你唔係創緊業都會有用。就攞我哋營銷學嚟做例子，大老細佢哋願意喺初頭準備好晒之後，用10萬蚊甚至係幾十萬去做廣告宣傳，好大機會即刻佢就會睇到成效，好大機會慢慢佢就可以做到佢嘅品牌，係一個幾何級數嘅躍升。缺點係乜嘢呢？缺點就係佢一開頭就要用呢10萬掉咗落去㗎啦。當然呢一個服務都有好有唔好，呢一個服務有啲公司都可以做得好，有啲公司都可以做得唔好。好唔好？佢有冇成果？你信唔信任佢？就你自己去判斷啦。得唔得？唔得就順得。有啲老闆我亦都係接觸過嘅，佢哋會覺得我就將間鋪開咗先啦，等我賺到錢我先去搞宣傳。咁但係而家係咩年代呢？如果仲係相思風雨中嘅年代，的確可以係行得通嘅。但係而家科技咁發達，好老實講，你行呢一條路，如果你而家呢個年代唔宣傳，淨係靠行過路過嘅話，呢一段時間入邊，你嗰個行業個風口過咗未呢？有人抄咗你未呢？你又捱過咗未呢？人哋用10萬蚊去揾100萬嘅時候，佢用1個月就已經做咗啦。你慢慢去捱呢10萬蚊嘅時候，你捱咗好耐，都係揾到呢10萬蚊啫。而且你最後都係諗住用呢10萬蚊嚟做宣傳嘅，咁何必唔一早用嗱可以用幾何級數去增長變100萬嘅營業額呢？既然你都抌得呢個錢去開呢一間鋪，點解你唔去做宣傳呢？咁係因為你唔信宣傳呢一樣嘢啊，定係你冇付費思維呢？舉多個例子就係男女朋友拍拖，你覺得你唔先付出嘅話，你會唔會得到一個好嘅人呢？一分耕耘一分收穫，你要先付出先會有成果。付出可以分為好多板塊嘅，例如情感付出、能力付出、時間付出，或者係金錢付出等等等等。如果係你付出咗，對方先錫你嘅話，你呢一個成功好大機會就係因為你有付費思維啦。你唔付出，嗰個人就對你好，日日獻殷勤嘅話，呢一個大概都係渣男或者渣女嚟嘅。就好似你要讀書，啲知識先會入嚟，你要俾錢先會買到呢個麵包，你要投入做宣傳，你嘅鋪頭先會多人知，你多人知咗先會有錢入去你嗰度，咁你自然就會有營業額，而唔係你慢慢做完之後先再做宣傳。即係呢個邏輯呢，有好多人係搞唔懂嘅。